其實很多女士都喜歡陽光與海灘的，不過又想去出外活動又想不要曬，其實有些小貼士的。首先就可能女士來說戴頂帽，其實一頂帽如果那個 rim 即是那個邊有四寸那麼闊，其實等於搽了 SPF 35的，就當然如果是很猛太陽可以擔遮，就穿長袖衫直接遮蔽到太陽。當然有些地方是遮不到的，或者反光可以曬到的地方，面手我們可以考慮擦防曬。市面上很多防曬的產品，我們最主要是要看兩個數字，第一就是 SPF， 第二就是 PA。 SPF 就是說如果我們擦了下去用多少倍時間才會曬到皮膚紅紅地，譬如說我們正常如果在太陽之下曬啦，咁大概10分鐘就會皮膚會紅噶啦。咁如果係 SPF 話十，咁就係話要100分鐘先至會紅啦。咁所以我哋 SPF 越高，當然會效果越好。PA 咧其實有一個數值咧，就係講點樣阻擋 UVA 嘅。咁 UVA 咧就會令到人老化啦。PA 呢個值咧其實係日本發明嘅。咁大致上咧就係我哋 PA 係一個加兩個加三個加或者四個加。咁加數越高，咁就防止UVA 或者令到皮膚老化嗰方面就會減低噶啦。其實兩個數字都重要，不過其實最常見啲人嘅錯誤咧就係查得唔夠。原來我哋要達到 SPF 嗰個數值咧，我哋每個平方厘米我哋要查2毫克兩個 milligram 嗰個防曬嘅。咁如果少過依一個咧，咁就達唔到個值噶啦。咁其實陰天有，就算有一層雲呢度咧。UVA 都會過到的，所以在這樣的情況其實一出戶外都應該要擦防曬。尤其是要注意，如果他譬如說室內經常處在一個大塊的玻璃的旁邊，其實那些 UVA 都是會穿透到玻璃去影響到個人的，都會令到那個人那邊面都會容易曬黑一點，所以這方面又要注意都要擦防曬。擦防曬每隔幾個鐘都要補一次的，其實視乎有冇出汗啦，查得有冇話即係洗咗塊面啦，咁兩至四個鐘之內就要應該補一次噶啦。常忽略咧就係頸後面，一塊面當然會查得好好，耳仔有時個耳尖，因為依個位置都好容易會曬到啦。膊頭其實容易查到嘅，隻手容易去到嘅地方都會查到。不過頸或者頸背後嘅地方咧，好多時候見到人啲皮膚嘅改變啊、老化咧、皺紋啊特別多，就因為佢漏咗依個位置啦。紫外線的影響對皮膚咧，其實是有時間去衡量的。咁如果長期在一個地方會曬到太陽嘅，咁我講緊長期意思是講經年累月，可能是5年、10年、15年咧，咁慢慢啲皮膚就會受到侵害，因為佢每一次的侵害咧，就會令到皮膚以下出現遊離肌，而嗰啲遊離肌咧就會慢慢破壞嗰啲骨膠原，咁令到嗰啲細胞啊。或者是那些骨膠原就受到影響啦。咁試過有兩個啦，就是一個即係孖生姊妹嚟嘅。咁一個咧，因為生活咧，佢就常日要曬太陽，或者係喺室外工作啦。另外一個就係寫室內邊嘅。咁兩個咧就即係過咗好多年之後作個比較啦。咁其實真係爭咗十幾年嘅皮膚嘅年紀啊。咁如果成日曬太陽，嗰個皺紋會多咗啦。嗰啲彈性膠原會少咗啦，咁啲皮膚又鞋咗啦，咁冇彈性，咁同埋嗰啲血管啊、微血管咧都會比較容易外露，咁所以就即係一個好老化嘅現象。咁啊，試過收過係一個喺入咗醫院嘅病人，咁咧佢就著條泳褲就去海灘曬，曬咗成日，咁曬到咧係成個身出水泡噶。咁其實嗰個情況咧，都可以話係一個即係需要處理嚴重嘅情況。第一，好痛啦；咁第二咧，個身體咁多傷口咧，嗰啲傷口可以入細菌嘅，咁所以要一個好好嘅護理，令到啲皮膚啲泡即係唔喺感染之下而好翻，下面啲皮膚好翻咧，係需要注意去做到嘅。咁所以依一方面咧，就都幾深刻印象，因為成個身咧就係得個泳褲位冇曬傷到嘅。